當期咧有啲名店拉麵賣啊，買一包翻去睇下煮翻出嚟會唔會好似張相咁靚啦。日本拉麵其中一個靈魂咧就係個調味竹筍啦，當期都有得賣34蚊，我都買咗一樽。仲有呢啲醃製過嘅大蒜，我都覺得好好味㗎。大家好，我係老鼠叔叔。嗰日咧，我就喺當期咧就擺咗呢個咁樣日式拉麵。咁我哋開箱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啦。咁咧就有2包咁嘅湯汁，仲有咧2包呢啲咁嘅日本麵。仲有2包葱喎。咁咧佢配料就得咁多啦。咁見到佢封面咧，但係好似好豐富咁啊，又有牛肉啊，又有筍啊，又有雞蛋啊。咁所以咧我就買埋呢個當期嘅肥牛，同埋呢個日本筍，仲有2隻雞蛋。咁我哋而家就試下煮呢個麵啦。咁我哋睇下後邊個說明書講點樣煮法啦。咁就個麵就煮1至2分鐘啦。咁之後用個湯包溝翻270cc 嘅水，咁你就可以適量加翻啲配料落去咧，就可以食噶啦。煲滾水之後就放嗰2個麵落去啦。再 set 翻一個2分鐘嘅鬧鐘。中途再撩翻鬆啲麵佢啦。2分鐘之後咧，就用個瀝咧夾翻起啲麵，揭乾水佢。呢個麵咧聞起上嚟咧，有啲似我哋廣東嘅鹼水麵啊。跟住就開個大火煎啲牛肉，落少少油。我就唔記得解凍啦，咁就唯有成嚿堆落去啦。你哋唔好學我喎。煎到咁上下就揚開啲牛肉去啦。如果啲牛肉仲係黐住咧，咁你可以用個鉗去分翻開佢哋啦。再落少少鹽鹽咗去調味啦。再撈勻啲鹽同牛肉去，等佢個味道平均啲。之後就炒下佢，兜下佢。之後咧，再熄火推埋一邊，避免啲牛肉過熟。咁我哋而家預備隻蛋啦。衰咗啦，個蛋黃爛咗。
咁我哋再嚟多次啦，要小心啲啊，唔好俾個蛋殼咧界爛個蛋黃。今次我就成功咗啦。咁我再用呢個雞吸蛋去吸翻隻蛋黃上嚟啦。咁再放翻個蛋黃落個面嗰度，放埋啲日本調味竹筍，再將用熱水開好嘅湯底咧倒入個湯麵嗰度，跟住擺靚仔佢啦。最後再加埋佢個葱花啦。咁就大功告成㗎啦。咁就睇下個製成品似唔似盒上面嗰張相啦，都 OK 係咪啊？貓姨姨咧就唔想食生蛋，我就整咗2隻熟蛋俾佢，影翻2張 close up 嘅相啦。講翻個麵啊，個湯底咧都幾似喺出邊食嘅日本拉麵咁嘅，襯埋啲竹筍咧都幾好味㗎。但係個麵質咧就比較粉啊，好似個口感唔係咁好。後尾我就上翻網 search 翻呢個拉麵嘅資料啦，發現咧原來呢個 blogger 介紹呢間拉麵店喎，仲係4個得到嘅必食拉麵喎。但係發現啲肉咧唔係牛肉，係豬五花嚟喎，我煮錯晒啦，簡直好似食咗成晚中史，至發現聽日原來考西史咁樣啊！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留言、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啦，拜拜。